我係一個都冇機會，咁我係一個心上人啦，係啦，咁我補嘅人係2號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我最 worst 嘅情況之下，圓圓同烏鴉君應該有機會出一落。要點嘅話，我覺得你大可以喺4、7、9、10，即係我一定會自證自己係好人㗎啦。咁你即係冇講偏你冇講過嘢咯，大哥，要自證。但係頭先你話58係有一個，跟住而家有我覺得58一定係出一。咁你講晒啦，咁即係4、5、6、7、8、9嗰啲講晒啦，仲有2號之後。我俾個提示大家就係，其實大家可以唔使聽該言嘅風向，即係可以你可以全場唯一金水你冇嘢講啊，係因為冇人有嘢講啊嘛。好笑，我覺得無論好人定壞人都冇呢個立場同理由去亂係咯，exactly 就係佢無論係好人又好壞人又好，佢無啦啦俾個刀我做乜嘢咧？我全場就係信2咯。咁2號你有咩啊？你而家你係指標啊，你係啊，指標係2號。場都有金水，但我場場都唔知可以講啲咩。係啊，你真係場場都金水。金水歸票啦！鬼人該你啦，留唔到金水啊！我哋咧。我唔影響我